喂，今日難得見到你哋翻嚟，係啊，咁啊，可能好多人都唔知，成日見你哋喺度 set 嘢啊，但係應該老師就知啦，但係我哋啲學生咧唔係好知你哋喺邊度畢業㗎？呢度畢業咯。係啊，原來你哋都係我哋原民中學舊生嚟嘅，咁啊難得，跟住仲話可能未來幾日都唔喺度幫手嘅，今日喺度一次過集齊咁多個，咁啊同你哋想做少少訪問，我想問下點解咁勁嘅？即係讀下書，跟住可以做老細，咁跟住嚟幫學校 set 呢啲嘢，全部都好貴喎呢啲嘢。啊，咁你哋係究竟讀啲咩㗎？你講先啦，我先啦。我哋係讀即係讀啲台燈聽下音響啊，呢啲咁嘅 course 咯。咁啊 high dip 係啲嚟嘅。咁以前你喺二中都有幫手做，我哋以前冇校園電視台啦。哦，係啦。純粹係幫阿陳生係啦，影下相啊，係啦，揸下機咁樣，係啦。咁啊啟發咗你哋嘅興趣。可以咁講，因為要靠自己。係啊。咁你跟住咧，你就完成咗中六，係啦，跟住就入咗間大專讀 degree，就讀土木工程，不過唔係好中意。哇！即係你入到 degree 嘅土木工程嘅，啊跟住就發覺唔啱自己。係啊。咁跟住咧？跟住就毅然離開咯，離開就轉陣就去讀咗而家啱啱講嗰個，即係讀啲台燈車啊。反而讀 degree 轉去 Ivy。因為我覺得讀 degree 同埋讀 high dip 好似係嗰個名嚟嘅。係。讀嗰件事先係最緊要咯。即係有啲人會話你唔係啊，你係咪讀 degree 啊 degree 好啊？但係因為 degree 讀嗰啲嘢其實都你係唔中意咧，你好難逼自己話唔得㗎，我一定要完成佢啊，或者點？你有時真係好難係人嘅嘢係咪先？咁但係同埋因為讀個 degree 其實要4年。係。咁4年呢個世界可以轉好多嘢都唔同喎，即係可能你入去諗住讀嘅時候，好似人工高你好喎，你讀完出嚟同你講，我唔係啊，而家冇樓起㗎啦，係啊，你冇嘢冇飯開㗎啦，咁即係你讀4年，睇下4年做一啲自己唔中意嘅嘢都得，所以我就早4年揾翻自己中意興趣嘅嘢。係啊，4年累積經驗就好啦。係啊。OK。咁好好喎，你而家成日都翻嚟我哋將啲工程交俾你咧，我哋都放心喎，真係。咁仲拉埋咁多成班師兄弟咁樣 friend 底一齊撐住。咁你咧係讀咩㗎？我畢咗業之後就讀呢個演藝學院，演藝學院。讀1年證書，再過落去讀畢業。係。咁呢啲有關嘅。有關啦。有關。演藝學院咧就唔係淨係得前台，後台都有。我哋都後台嘅。所以都係呢一班。都係呢一班。呢個仲勁喎，係啊，咁啊呢個轉頭先講，呢個係本地嘅，係啊，本地嘅。咁你咧？我讀飯碟攝影咯。攝影。係咯，跟住佢讀埋嗰啲，我都曉啲嘅，但係又唔係好感興趣，跟住就揾 friend 啦，跟住再經過介紹就揾到一個前師兄，係，跟住入咗去嗰度做啦，係。咁你以前喺學校有冇又係幫手影下相嗰啲？今日冇嘅。今日冇嘅。即係突然間有呢個興趣嘅啫。係啊。好啊，咁呢位咧？呢位仲堅喎，你去邊度讀啊？我喺度畢咗業之後咧，就喺香港度讀咗年飯店先嘅。讀邊嘅？就讀酒店。OK。係啦，咁就完全同而家啲嘢全部冇拉楞嘅，又係。跟住過咗1年之後，畢咗業之後啦，咁就想去日本讀書，咁就過咗去讀咗2年語言學校。係。跟住就我發覺我對音響啊、PA 嗰方面嘅都有興趣咧，咁就喺嗰邊就讀專門學校，即係類似香港嘅飯店咁啦。就讀咗佢，而家今年畢業，咁嚟就開始喺嗰邊直接翻。我直接翻係嘛？但係你嗰度學費貴唔貴啊？嗰個學費同香港大學差唔多。差唔多。咁你嘅生活費咁點？生活費就喺嗰邊就翻嗰啲餐廳，一開始就翻嗰啲居酒啊，即係飲食業嘅嘢。之後讀正式讀音響方面咧，就開始喺個音響界裏邊就翻下啲餐廳，咁就傾下經驗，做啲人際關係，咁令到之後翻之後呢個係。咁你入咗行，咁你講日本語咧已經攞咗好多經驗。
翻嚟香港都爭住啲。未必嘅，因為同埋術語方面係真係有難度。所以都係呢一行嘅專才啦，係嘛？喂，咁你而家我哋好多學生咧，或者啲家長咧，都係話唔好理啊，你同我死都死掂佢，就係讀埋個中六先啦咁樣，係嘛？但係我啱啱我帶啲學生去參觀 VTC 咧，其實都有你哋呢一啲媒體嘅創作啊嗰啲咁樣，係啊，或者叫做咩啊？叫做製作嗰啲，咁啲課程其實都我睇落都幾吸引嘅喎。如果你本身中意呢一範，咁就唔係學校讀嗰啲中史啊、西史啊，或者啲咩bài啊，佢哋又成日都翻嚟瞓覺嘅。咁你點睇咧？即係咪中三適唔適合出去啊？定係都係覺得成熟啲先啦，中六先再出去啦？我自己又覺得好似有少少嘥時間嘅。你哋而家都接觸過啦，又讀過啦，又行過啦，又轉過科啲。我覺得好睇人咯，因為咧喺呢度讀書咧就有啲老師讀嘅，雖然有啲都讀唔到嘅，讀到就讀唔到。咁但係我哋鼓勵佢出去嗰啲多數都係讀唔到。係啦，咁出到去就要自律咯，個人即係。喺呢度你唔翻學嘅人嘅，你出到去唔翻學咧，可能冇人理你嘅。如果你 keep 住唔翻，你又會係齋搞。不過但係即係讀書嚟講，你話即係可能喺普通學校去 pick up 嗰啲嘢，可能出去嗰啲佢感興趣啲咧，咁佢又會可能上心啲啦，係上心啲去就即係我覺得兩睇咯。我係知道咧，其實特別兩位啦，喺呢度上堂嘅時候都話。係話即係係跟到又好開心。咁你去到讀你中意嘅嘢演藝啦，係嘛？同你攝影啊咁樣，或者而家再轉其他科目，咁你讀到嗰啲嘢，你自己嘅感覺，即係你會唔會特別醒神啲啊？或者都係教得悶，都係唔係好中意啊？梗係醒神㗎啦，同埋如果你係中意做嗰樣嘢咧，你會發現嗰啲嘢好難。因為咧，你有心嘅話，你自然就會上心啲。你自然就會走去，你會自學。譬如，即係我開始讀原來阿 Sir 講嗰啲嘢我都一知半解嘅喎。未講我已經即刻背啦。咁上堂咧，就係話你有心嘅話，自己都吸收一新嘅知識。升值你嘅人。呢方面都係一個成長啦。你咧？我同佢意見一樣啊。都講一次咧。即係喺度話認真啦，係嘛？係咯，唔係好感興趣咯，因為讀啲有興趣嘅，咁啊真係上心啲咯。因為仲有你可能依度讀完，翻到屋企咧就再睇下咁樣嘅。但係你出去讀咧，讀啲有興趣，你可能翻去。再睇下點解係咁嘅咁樣咯。反而會注意。係咯。喂，咁多唔多同學唔翻學啊？即係唔講日本啦，喺香港同嗰啲多唔多啲同學？明明咧讀多30-40人，點解多10咧人咁樣？有冇呢個嘅情況？都有嘅，但係讀呢啲科同學校唔同，學校嗰啲科你嗰份功課係好 straightforward㗎，即係你咁今日做完呢一課書就唔係呢課書咯。但係你如果出去翻我哋嗰啲地方嘅學咧，你可能係一個 project 咁樣，咁你唔翻學都唔緊要，但係一份功課冇得抄喎，你一定要自己諗，你唔翻學你唔出現到你都要死掂佢，所以即係嗰個玩法會唔同咯。喺呢度你唔翻學，咁咪係咯，一路睇下積下咁跟唔上係啦。咁但係出去你唔翻學，當然都會有人應該會揾你嘅，會揾你傾偈嘅。但係你最後嗰份功課你點都一定要諗辦法，所以就我覺得唔翻學同喺即係中學呢啲就嗰個玩法會有啲唔同。咁啊，好高興啊！我哋睇到你嗰個成長，同埋以往都未必係真係好中意翻學，但係而家肯翻嚟幫手喎，同埋即係成熟咗好多啦，即係令到大家交嘢俾你都好安心。咁呢一個都係一個好大
好大嘅成長同埋進步嘅。咁希望啲師弟啲師妹都好似你哋咁樣揾到自己嘅路向。多謝你哋。Thank you，thank you。